我見到咪咪個字體啦。喂，得啦。我撳錯咗啊！咩啊？我熄咗阿輝嗰個。你拒絕咗阿輝啊？輝啊，你瞄咪啊？喵。有個點啊嗰度，陣間開咗呢個先。哦，哦，喺我後面。因為我開門嘅時候，我見到有少少紅光，我唔知係咪就係嗰個。應該係啦，佢係紅光。睇阿輝嘅視覺先，最中意睇阿輝落嚟。呢條道門頂住。真係好撚好笑。Hello，咪入揾咗兩個點啊！嗰度有個 Walter 喎。冇氣冇氣，最強冇氣。睇下邊個會揾到我哋先。揾借架細車啊！會揾到啊！你要相信 Ari。係 Ari 一定揾到。一人死咗5個。哦，哎呀，兩個啊！我有兩個死咗，家姐同 Jack 死咗。啊，架車度先。終於發現，居然係阿輝發現。開點先？呢度可能係槍手。小心道門先，可能係張我都唔知個敵人咩樣嘅頂。頭先應該留喺個點度等佢哋交下死啊！呢度有個點，呢度有個點，係咪開呢個點？唔好開呢個啊！呢度有個點啊！呢度有個點啊！前面有個 point，開呢個 point。有一個好遠㗎，好難行嘅，通風管道去開嗰個先啊！算啦。唔好開呢個啊！嗱，個近嘅走佬啊，大佬啊！算啦，好好啊。啊！佢帶走阿輝。話唔定阿輝就會去到第3個點嗰啲。2K 啊，俾人鬥咁鬼遠。屌你啊！好串喎你！好串喎你！ Oh my god！ 好串喎你！捉走我！好笑。咁都捉到佢。Hello！你咁樣嘅？你有冇諗過我嗰陣時經歷咗2次啦？你有冇諗過已經啟發咗件事？冇人捉我啊！嗰陣時冇人捉我啊！冇人捉我啊！就知叫冇人理我啊！哇！有埋外星人喎。Ryan！唔係，其實都得嘅。得唔得咧？哦，炸到喎！唔好跌落嚟，唔好跌落嚟啊！會有扣血㗎，咪咪。少少。揾到你個頭咁跳嘅喎。係啊，咁你有 double 針嘅。附近。我冇啊！我冇啊！乜嘢都冇啊！等我上嚟。有冇人關心下家姐個頭啊？我舉咗喺度，放手，放手。真啊，我睇唔到。有冇人關心下家姐個頭啊？唔好走住啦，未喺呢度揾啦。可唔可以揾人關心下家姐個頭啊？未唔好走住啊！唔好走住啊！未。冇人關心家姐個頭，轉頭復活記得提佢哋關心下我。哇 ，Ryan！ 嗱，係佢啊！頭先就係佢整死咗我哋啦。Ari 咪諗住上去。哦。有冇人？有冇人？都係冇人。唉。得佢一個。哦。唔係舉起佢。PK，OK。唔係我驚時間夠啊。唔係啊，你嗰個暈10秒啊。哎呀，外星人喎。我攞呢個翻去先。得啦得。睇下外星人做咩？攞唔到你。喂，但我唔會死啊！唔失敵。哦。哇！呢個有個 server 喎，有冇人？19,000啊！你覺得咧？買10幾萬啊，大佬，你夠家姐喎。夠家姐啦。等先，我要查。咦？揾到我個頭。佢搬嘢嗰嚿都唔係，冇電。我就等到 Ari 講夠家姐啦。得翻一嚿電。好，我同佢哋講，擔心下家姐的頭吧。關心唔到。shit。哇咁哦，有啲線， Ryan 個頭係咪嗰個？唔係㗎係。有啲線。
難揾啊！佢頭髮真係有啲難。再見啦，家我姐。唔知。再見啦，阿 V 你幾血啊？誒要揾埋最尾個 point。得啦，唔好揾啦。我得4力啊！屌有 BB 最憎 BB。先跌咗落去。BB 跌咗落去。我俾人捉住好似。唔好嘈唔好嘈唔好嘈。OK。冇事，BB，咁多格。走得。Jess 行快啲 ，Jess 行。走得。係啊，入嚟啊！入嚟！阿 Jess 揾唔到你。阿 Jess 你知唔知咧？阿 Jess 你啱啱敲爛咗嗰個波咧，嗰日外星人即刻聽到我哋咧，即刻攻擊佢，知唔知？我完全揾你唔到喎，你使唔使搞個大爆㗎？你真係同阿輝，我哋3個攬炒。你見到我哋幾努力？開頭你哋揾到阿 Jess 個頭嘅時候，我心諗你哋係咪都要揾到我頭咧？然後我見到你哋冇再翻過去揾，跟住然後我同阿 Jess 講 Nobody care 阿包家姐個頭。我有揾㗎，我都有周圍揾㗎，周圍我有喺個我去埋，阿 Jess 開翻之後，我去埋 Spawn Point 嗰度睇啊，行運死我哋有冇人係冇 double jump 㗎？我啊，得我一個乜嘢都冇啊！咁買埋咯，買埋呢個咯。我乜嘢都冇啊！哎呀，我真係買埋 double jump 咯咁。唔係啊，我哋買嘢可以廁所呢度嚟㗎，唔驚㗎。我唔開心啊！會死㗎！唔開心我唔開心啊！我要唔開心係咪裝箱嚟㗎？我唔開心。係咯裝埋箱再啦，但係我哋呢度搞掂先啦。應該。我唔開心啊！乜嘢都冇。其實你裝嗰時我洗個碗先。我都冇。好啊，我哋搞埋呢度啊！俾錢啦！我入嚟我都冇準備咩。我唔好啦，我基本上冇叫咁滯啊。唔撳任何嘢之後退咗佢，係嘛？耶！玩手榴彈咯！妖！喂，唔好退啦，受害點解係我？退。Granny！先企得穩㗎。我得一咖啡杯也企不穩。好脆啱啊！我都係啊！唔緊要。機邊個要？我要咯。啊黐線。你哋唔下達。等錢。塞入個冷緊罐度。咩事？喂，翻嚟。沙巴 Pudi，what the hell？啤實佢！啤實佢！天啲血嗰個係紫色呢隻啊，家姐。血嗰個係紫色呢隻。插電。佢咁多唔緊要啦。So you're finally awake。翻入。你醒啦！啊！你醒啦！而家係2030年啊！而家2030年啊！恭喜你手術好成功，你而家係個女仔嚟嘅啦。仲有男同女嘅咩之後？開心啊！行啦！開心啊！行啦！哇！衝擊手榴彈唔要。啊！你有呢個，好驚。有冇人接花張？我接。哦，sorry。嘿，低頭。走啦！夠力舉起佢啊！打死佢算啦。推過來。粒波。接。也是。做得好。 OK。啊！摸低。啊！有 delay 啊，係。呢個哦，跌翻落。啊！爆油。你想射定咩？應該你有啲 effect 喺度。佢應該就有啲 effect 喺度嘅。唔知做乜事縮。
捉咗一粒，有嘢。我都咁樣救你，我見你好似俾人打緊咁，舉起。sorry 吧。我哋都係百幾血嘅人啊！佢哋可能等緊我哋撳嘅啫，其實。撳啦。係7條啊嘛。我唔係幾想翻嚟喎，你而家咁恐怖。Oh shit！呢個 game 就係要黐住啲有武器嘅，好似阿輝啊、歐爺啊，同埋黐住家姐。你跟住家姐應該難死啲啩？唔係喎，但係上次都係好，第二個 part。喂，呢個愛好靚。好近㗎。哇，唔靚喎，得3條木板㗎喎，見唔見到？我行得慢，行先。我睇住個入口，我睇住入口。哦。係含撚啊！嗲含撚，哎呀！佢跌咗個箱。我唔係有心嘅，我以為直路嚟嘅。嗰個咩視型？你唔扮架車隊咁樣慢慢行翻去。係我接住。你放手。佢唱歌。Hello， Hello。我見到你 kick 下 kick 下飛走咗，好叻機啊應該。嚇死我！小心啲。飛過嚟啲。哦，阿 Ray 真啲跌。哦，前面開路。阿輝好大聲啊！好咯。都有 double jump。你行近得半步就會俾人揼死咯。好啦，佢幫你撳咗 Rainbow Nice。唔好玩門啊！右邊啊，係右邊。右邊。哇，係右邊。扮鬼。誒，喺後面，有關。抌佢落。我幫你。有 B。有 B。一齊捉咗佢。抌落去。唔好俾佢捉，唔好俾佢揼嘢。喂，拜拜。邊個會炸㗎？佢哋嗰邊又傷到火雞喎。OK，幫手。抌佢落去。殺咗。揾人攞粒珠。攞住。火雞喎，打爛咗好多嘢啊！俾啲力啊，大家！俾啲力加啲油啊！切！我未抬啊，大嚿啊！哇，好值錢啊，4萬幾啊！好近啊你。入去會唔會死？即係掂一掂佢。有拎。好真啊！我攞住啦！你過嚟呀！好啊！我棘住就等先，部車快啲嘢。阿輝，你唔好向後跳啊！唔好向後啊，阿輝！哎呀，快死咗！他掉下去了，他數掉啦！掉下去哦！我就係叫佢唔好向後跳啊！阿輝個頭咧？我執咗啦，呢度。執咗啦。係啦，你唔好向後行。阿輝就係咁樣死咗。阿輝係向後跳啊，唔好跳啊！哇，咁近嘅？你超近。阿輝。點解會咁㗎？佢嚟緊呢邊。Oh my god！嚟緊呢邊。阿輝死咗。阿輝死咗。上到火機！啊！
你未？我喺度，我喺度，我喺度。你架車。哦，你打贏咗佢啊！係啊，我打贏咗。咩啊 Oh my god！叻啊！走走走走走走走！哎呀，站唔中。好。死咗啊嘛！冇。個 B 啊，個 B 啊。哇！ OK， 死啦。未死啊！未死。OK。哦。係咪你揾唔到？誒，Wingpo揾唔到喎。差 Wingpo 啊！我記得嗌咗下救命話做死咯，就幫咗佢唔見。兩個。咁乸串啊 OK，殺咗。走啦，算啦。走啦。走啦。對唔住，我望廿滴血。你望到 Wingpo 喎，但係我唔知佢死咗去唔邊。係你望到個屍體佢先有紅點啊。唔得咯。sorry。買唔到嘅嘢掉落去入面，跟住佢就係話你 don't fit in the store，跟住之後佢就會炸死全部。哇！哎，貴得滯喎。你有經驗喎。哎呀，我唔得啊！邊個懟住一嚿嘢啊？go。咦？好似冇嘢啊，有人死咗。電梯誒啦，刪咗。喂，誒啦肥冇炮，嘢啊。我要大包。係啊，應該好多人都唔夠血咯，我想講。係啊，咁邊個有用啲啊？邊個俾佢大包你啊？邊個有用啲？邊個有用啲？我用啊，我用。啊，可以啊，唔係啊，啦。唔係啊，好咧，係喎，哦係喎。老